你個竇口就喺呢度啦。全中。你個招牌叫做整蠱之霸咩？整蠱專家。唔係整蠱之霸。你邊隻眼睇到係整蠱之霸 ？A 眼、B 眼同埋 C 眼都睇到。整蠱之霸啊！一定係我嘅整蠱迷送俾我嚟歌頌我嘅整蠱術，天下無雙。啊！整蠱之霸，用呢4個字嚟形容我真係適當嘅喎。你送嚟㗎？多謝。想我簽名相係咪？彩色定黑白啊？唔係，我就比你更適用於呢4個字嘅整蠱之霸。我哋今日新開張，大家都係同學，以後就多多指教。客氣客氣。一飛一通電雷，一飛一通電雷，小小穿梭機。呢個係電到人會唱歌嘅迷你手心高壓電子整蠱器，係全美國嘅最新產品。厲害厲害。我呢隻就係霹靂雷電快到冇影剝褲手，係我老豆25年前嘅產品。有個生果籃喎。咪住，做咩？整蠱之霸，小心。果然不出我所料，想整蠱我冇咁易。係邊度攞粒提子啊？頭先個生果籃咯。有炸彈嘅，小心！冇嘢啊。除非粒核係啊。好彩佢冇用化學武器啫，但係呢個人非常卑鄙，我哋以後一定要打醒精神。我而家咁傷心，使去醫院啊？我同你親如骨肉，我梗要照顧你醫院調養啦。樓下7號巴士站，你落去搭8個站去到廣華醫院門口輪街證啦。你對我咁好，我真感動。My pleasure。好生意嘛？今日經理仲嚟做咩？我話過唔幫你噶咯。我知啊，所以我咪請咗整蠱之霸幫我手。我冇話你知咩？走啦，拜拜。樂兒佢哋今晚就訂婚啦。咁快手？今日機派夜長夢多，至衰阿傑激嬲咗樂兒啦。佢哋分明鬥氣啫嘛。咁而家點算啊？你哋快啲揾到阿傑，向樂兒認句錯咪冇事咯。我今晚一定會揾到佢。但係整蠱之霸咁厲害，你頂得住噶啦？當然頂得住啦。我整蠱專家並唔係浪得虛名嘅。我仲有一隻秘密武器未出。咩秘密啊？就係秘密。都話咗係秘密就唔好問啊嘛。幾廿歲。阿傑喺嗰邊。你點知啊？我認得佢右邊耳仔對落嘅18條頭髮嚟開叉嘅。咁厲害？傑啊，傑啊，傑，唔好玩啊！樂兒今晚同金麥基訂婚啊！訂婚啫，又唔係結婚。未結婚開洞房先嘅啫。咩叫洞房？呢個係一個好生理嘅問題。首先，男女雙方都會處於一個非常興奮嘅狀態。雙方經過一輪前奏之後咧，男方就會將佢嗰條嗰條褲頭帶鬆開，然後咧新娘就會將佢嗰塊嗰塊紅頭巾揭開，然後咧佢哋就開始洞房。佢講咩啊？而家好危急啊！快啲去情運到屋企氹翻阿樂兒啦！係咯。唔信你揾蒙面人打人嘅？係啊，嗰個無面人係老豆嚟噶，老豆都俾你丙咗幾錘咯。本來話諗住激嗰啲鬥志嘅，點知龍口反住咯。真嘅？係啊，真㗎？係啊。哎呀，不過女人嘅算啦。咩算啊？任何嘢有得算，女人你又冇得算。你咁追佢翻嚟，一揼佢身喎，然之後你逼佢落房啦，仲冇咧，就賣佢啦，仲而家你真啦！你冷靜啲啊！嗰個我女朋友嚟嘅啫。係我嘅咩？唔係啊，